每日靈修，聽從主嘅話語，遵行主嘅道。今日經文係創世紀2章16至17節。耶和華神吩咐佢講：園中各樣樹上嘅果子，你可以隨意食，只係分辨善惡樹上嘅果子，你唔可以食，因為你食咗嘅日子必定死。今日嘅小故事，有一間飲食店門口擺住一個好大嘅桶，呢個桶本來就好少見，而且好稀奇嘅，桶外邊居然寫住絕對不可偷看。其實呢個只係一個空桶，底部寫住本店有與眾不同、清純芳香嘅生啤酒，一杯只係25蚊，歡迎享用。結果引嚟咗好多顧客嘅光臨，我哋一齊默想，呢個正係傳自老祖宗夏娃嘅毛病，唔能睇嘅就偏要睇，唔可以食嘅偏要食。撒旦就係利用人類嘅弱點，讓好多人跌入嗰個罪惡嘅深淵。我哋一齊禱告。親愛嘅天父上帝，我哋喺你面前都係罪人，我哋忽視你嘅教導，懷疑同誤解你嘅話，體貼肉體而時時不自主咁跌入咗撒旦嘅誘惑同埋陷阱。求主赦免我哋，幫助我哋將你嘅話藏在心裏，聽從你嘅話，謹守順服你嘅吩咐，行在你嘅真道上，免得我哋得罪咗你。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今日經文係創世紀2章16至17節。耶和華神吩咐他說：園中各樣樹上嘅果子，你可以隨意食，只係分辨善惡樹上嘅果子，你唔可以食，因為你食的日子必定死的。